好啦，咁就得啦。呢個唔使嘅，呢個收我哋條線嘅。掂，今日可以移動翻角度就可以啦。我做邊面？睇下邊個唔得。睇下先，因為我着個鏡頭喺度，啊，唔緊要，我呢度移動多啲，得唔得？都得，呢度。得，好嘢喎！咁都俾你研究得到喎，我從來都冇研究過呢樣嘢喎。好，我哋嚟啊！地方雖小，果然係善用空間。好，嚟到下一位嘉賓啦。頭先咧，佢同我同事喺出邊跳舞啊，身水身汗。然後咧，我就喺個走廊捉翻佢翻嚟。係有陳偉璇喺度嘅。Hello，大家好。Hello，Kira。喂，咁但係咧，你即係最新嘅歌咧，好想講。我開頭一睇講你自己啦，應該。好多人一睇個歌名都以為你係咪即係覺得自己係似個男人，所以就咁樣講。係啊，因為你首歌名就係似個男人陳偉璇，而我認識仲唔係寫你咁樣，跟住我就諗緊係咪嘅咧咁。但係呢首歌問真心係幾特別下嘅，係先講下先。啱啱你所講話唔係就我咁諗嘅，個個 friend 都係咁樣諗嘅，係咪都真係本身諗住表達陳偉璇其實都似個男人咧？嗱，呢個係我覺得有雙面嘅一個即係嗰啲意思啊。因為本身寫呢份詞嘅時候咧，同 T-Rex 傾啦，佢想問我有咩主題，我話我想講我嘅擇偶條件啊，係啦，我同佢講，哎呀，其實因為你嘅擇偶條件係揾個似男人嘅。梗係啦，因為我同佢講咗好多我身邊而家嘅女士們啦，因為我都踏入即係30歲呢個年紀啦。咁身邊嘅女士其實唔係全部都係有拍拖或者有家庭嘅，咁好多都係發現好似係自己處於一個即係仲係探索期啦，跟住事業拼搏期啦。咁所以對於揀另外一半咧，其實佢哋都有同我呻咧，就好似都點樣揾都未揾到一個。可以一齊進步啊，或者生活上係夾到嘅人，因為以前拍拖咧就會可能靚仔啊，或者哎呀，即係好浪漫啊，即係好初期嘅嗰啲相處咧，就細個係容易接受啲，反而去到而家咧諗多咗，人大咗又拍拖多咗次數之後咧，諗嘅嘢其實係要好多，要剔咗好多嘅，佢 OK 呢樣嘢先可以成為一個即係伴侶咯。係，但係咧翻嚟已經係似個男人呢個名㗎啦。T-Rex 應該係有個英文嘅，即係似個男人，跟住英文版咧就係叫 Be an Alpha 咁樣。OK，咪因為我都覺得我睇嘅時候覺得都幾好，同埋佢你個裏邊嘅內容，你知唔知我最中意最尾嗰句講晒心底話，其實冇興趣睇冷笑話，真心冇興趣，唔好再講笑啦咁啊，仲有冷笑話唔好笑啊咁啊。當時啱啱所講啦，其實你同 T-Rex 講咗好多嘅部分，不過呢一首歌亦都係你獨立即係第一首廣東話快歌，同埋基本上咧嗱，我咁樣講啦，個曲風咧，我覺得係你嘅即係新嘗試啦，同埋其實呢個曲風咧唔係一個叫做喺市場上喺香港市場上一個叫好普遍或者係大眾大家OK 認為嘅呢首歌，嗰陣時係度身訂做呢一首歌，定係真係喺 YSL 嘅寶庫入邊揾出嚟嘅咧？係嗰日同YSL 啲 friend 拍 content。跟住咧就話，喂，上 studio 坐下，跟住話，喂，最近有啲咩 demo 聽下。咁然後 freestyle 係啊，好 free 㗎，因為我就話聽下有冇啲啱嘅啦。跟住佢俾我聽咗10首左右咯。我一嚟到，喂，呢首我要，即係我聽個 beat 咧就已經係我中意嘅，比較型格嘅嘢。型格嘅係啦，同埋今年都係想要翻啲girls power 嘅嘢。係啦，以廣東話嚟做翻 girls power 嘅，咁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好啱。係，但係嗰陣時啱啱所講嘛，其實之前都係有個你都出快歌嘅，但係以英文快歌為主啦。係。今次咧係咪啱啱所講？今年都係想用翻個廣東話出翻多啲嘅快歌咁樣。係啊，因為我覺得上年有儲夠咗一啲信心啊，咁所以今年可以用翻即係自己最熟悉嘅
嘅語言嚟去唱咯，因為我不嬲都覺得廣東話快歌係好難唱，同埋好難演繹嘅。咁但係喺呢啲 project 入邊，我都覺得我今年嘅快歌嘅 project 都每一首都俾一啲挑戰自己，真係。但係呢首歌咧，啱啱你講得好好啊！其實呢首歌算唔算都係一個挑戰咧？對你嚟講？係啊，因為佢唔係平時嗰啲好 melodize 嗰啲嘢嚟㗎嘛，佢係真係有好多扮 rap 啦，有啲態度嘢啦，都要揣摩一下。我都未試過咁樣嚟，我都個人本人係唔會咁樣講嘢。係咯，同埋咧嗱，你聽 demo 嘅時候應該係冇詞嘅部分㗎嘛？冇詞。我成日都係覺得咁樣嘅，呢啲尤其是呢啲歌咧，哇！你聽嘅時候覺得好型，正啊，跟住加咗詞啊，出咗詞啊。本身係 top line，即係我有 Maya 嚟幫我 top line 啦。係。咁佢 top line 嘅時候，佢都唔係用廣東話，因為佢都係英文人啊。咁同埋佢慣咗用一啲do 啊，即係佢係有好多好特別嘅發音，係外星語言啊。我哋用啲即係比較 five 啲嘅語言嚟去寫咗個 demo 先嘅。咁我聽嘅時候，哇，都好好摁喎。其實我都想像唔到填咗廣東話詞係點樣，因為廣東話實在係太難填啦，所以 T-Rex 犀利啊！真係。但係你覺得填咗之後係咪真係唔同感覺呢？又完全唔同咗，但係比我想象中更加 playful 咯。哦，係啦。我原本係諗住直接就係哇好型啊嘅 rap 啊嗰啲，但係如果因為我有同佢講話我都可以用英文嘅，但係我盡量想有幾多廣東話就填幾多廣東話落去。佢都填咗好多廣東話，係啊，係基本上都係少量歐巴上面英文啦。因為你咪有一段係即係叫 rap 嘅，咁即係冇扭嗰一段咧，其實你就咁諗咧，可能都會填英文噶嘛。係，但係佢竟然填得咁犀利，即係用廣東話，仲要係用到廣東話個精髓，嗰啲太難啃啊！即係好口語化，同埋大家都一聽就話係喎，好明喎嗰種感覺。因為咧，我睇翻咧，其實你都真係幾喜歡你今次呢一首就係似個男人嘅歌詞嘅，係啦。係咪你點解會咁特別喜歡今次呢一首嘅詞咧？我覺得好直接咯，即係可能同我本身個人都係幾似嘅。但係呢一個比較偏向，我都同我 T-Rex 講話嗱，我唔係想鬧人嘅，我只係想有一個 statement 係話我哋而家嘅 standard 係點樣樣咧？或者有陣時我都想我寫出即係有呢一個作品俾我啲女仔朋友睇。喂，嗱呢啲先係我哋 standard 啊嘛，唔好降低 standard 啊 friend。有陣時要面對現實都可能要降少少㗎。咁又唔係喎，我始終都係覺得大家係要揾到一個一齊進步嘅人，因為呢首歌即係除咗係講我哋有咁嘅要求之外啦，或者我哋唔想遇到啲咩人啦，去到最後其實想帶出個 message 咧，就係愛女揾戰鬥家，係我哋要揾一個同 level 同埋一個肯並肩作戰嘅人先可以一齊行落去咯。想嗰時你有冇同 T-Rex 講咧？究竟你係即係想嗱個中心思想有啦？但係裏邊因為其實佢都真係寫得好好㗎啦，個詞嘅部分，佢好似寫得好 detail，好即係好詳細。嗰次有冇真係咁 detail 寫晒出嚟㗎？都有㗎。你講晒俾佢聽。即係話我哋有啲媽寶男啊，係啊，即係有啲 case 都要分享下俾佢咁樣嘅。係，所以咧就已經齊晒。如果作為女士啦，應該都係會心微笑一下嘅，真心好，因為慢慢講。咁但係你因為啱啱所講嘛，其實今次嘅曲風咧都係幾唔同嘅，尤其是去演繹，我都覺得係有份難度，因為你歌詞又直接。啱啱所講你個演繹可能歌詞又直接啦，同埋你演繹係咪都係要叫直接有態度，又要 rap 嗰時點處理咧？同埋歪笑做埋編監啦，歪笑。我覺得係一日唱得比一日好嘅，因為始終呢首歌嗰個節奏都幾快，同埋啲字咧要咬得清晰，而又唔好太俾人聽到好用力嘅感覺咧，係要有一個熟練程度先至可以有呢一份慵懶感，而又精準地咬到呢啲字出嚟。特別係 rap 嗰一 part 咧，第一日咧我係都比較生硬嘅，係啦，咁去到最後一日即係。佢冇車，佢冇樓，佢有手合晒，佢就佢夠膽負責，即係呢啲已經係係啦，已經鬆晒啦，因為你背到啦嘛，係同埋呢啲你唔背咧都好難，好難望住歌詞睇一次。呢份歌詞咧係貼面咁近咧，
逐粒字咁樣先讀到出嚟咯。我覺得就算你望住啊，都未必會讀到啊，唱到啊，係啊，係因為佢又夠快啦係咁。但係嗰陣時啱啱你所講嘛，其實廣東話嘅快歌，尤其是呢一種你今次呢首歌曲風啦，係有一種嘅型格同埋都幾唔同噶嘛。其實你去演繹嘅時候咧，嗰陣時冇話啊，企要同阿 YC 都揾咗好多方法，定係點樣去演繹呢首歌？試咗啲唔同嘅人格咯，人格係啊，即係有啲可能真係哇粗聲粗氣嘅，女即係都係女士聲嚟嘅，定係有啲位我哋要可愛啲咧，就好似咪點做到歐巴，即係歐巴其實都要我哋要歐巴，定係要歐巴，即係好多唔同嘅聲去俾佢揀，都幾好玩喎。係啊係啊，呢首歌，所以你哋揾咗好多唔同嘅感覺，好耐。我俾咗好多 option 佢揀咯，應該話。反而你俾佢揀。我點解你唔去揀咧？我都一齊揀嘅，但係我都想試下，即係試多幾個，咁我哋一齊聽啊，用邊個好咁樣咯。你覺得咧？之前你都係用英文嘅快歌嘛？你覺得同今次有咩唔同咧？今次我覺得我會進步得更加快咯。因為我之前都幾未有信心去做廣東話快歌，先至做英文先。因為我覺得可能我比賽啊，或者之前好多嘅比較大型嘅演出，我都用咗英文嘅快歌，可能嗰個發聲係比較直接啲嘅，即係英文咬字加埋發聲，同埋好似簡單啲啊。主要就係直啲嘅 energy 咯。咁可能我之前有嘅快歌嚟高敏族啊嗰啲，其實佢係好輕嘅嘢去形成一個快歌，就同一個Girls Power Energy 直接推出去嗰啲能量係唔同嘅，係啦。所以今次或者今年啦，都係想試下喺廣東話入邊，但係都有呢啲推出去嘅 energy，即係似翻我哋即係喺舞台上面見到嘅。大家所認識嘅陳慧璇嗰種樣貌，但係我想問多一樣嘢先去廣告。其實咧，如果你提到 Girls Power 咧，點解唔呢首歌係一種嘭嘭聲或者好大力話俾你聽我嘅 Girls Power，而係呢一種我係有㗎，我係有呢個 power 嘅一種感覺。我覺得佢都已經好嘭嘭聲，因為佢底都好嘭嘭聲。係啊，不過係你嘅聲音演繹俾佢就好嘭嘭。我嘅聲音演繹其實都有㗎，後邊都我覺得都佔得幾多啊。但係如果係以呢一個 topic 嚟講，我起勢咁鬧，其實係冇，即係嗰個 energy 係唔需要去到咁盡咁樣去講呢一個 topic 咯。我覺得，因為通常你去到已經冇耐心嘅時候，唉，我仲點會即係起勢咁鬧呢個男人？咁啊係你好嘢啊！作為女人好明白，即係正所謂咩？講都嘥氣。係啊，所以休息一陣啦，轉頭講 MV 啊。我想問你個魚市場係你邊度啊？係觀塘，油塘，觀塘魚市場，但係 location 喺油塘。OK，好，聽人講幾靚㗎。係啊，好靚啊！拍咗耐唔耐？其實呢個唔係好耐，因為好似唔夠時間。即係因為你要早啊嘛，都唔係好早啊。其實我哋1點先開機，1點拍到1點。晏晝1點。係啊。晏晝佢冇人嘅咩？有人啦，一路喺度做緊嘢。佢個燈打到開咁樣好黑咁啊嘛。佢入咁啱嗰日唔係話好曬，跟住佢都有 cover 嘅，佢係成個場都有 cover 嘅一個地方。咁係租個地方咧。因為可以講下，因為真係幾好睇。多謝。我覺得 Faith 貓拍得好好。係係呢個係咪你之前嗰個導演嚟㗎？唔係。另外一個導演。但我已經連續揾咗呢個 producer 幾次啦，但係佢就都揾唔同嘅導演嚟同我搞。仲俾 friend 係，我想問咧，你隻狗咧咬爛手腳，即係你佢。係啊。因為我仔好好奇，點解隻狗會咁嚟？每日翻到屋企都。你要講下呢個 MV 啦，因為咧呢一首好似個男人咧，一開頭咧係真係有個男人嘅，係啊，好似係搬緊嘢噶嘛，好似有幾個男人。係啊，但係因為有個男人特別大隻手臂，我就唔知我就係認住見到一個男人啦，sorry 啊，其他男人咁。咁但係咧後來咧，其實已經係你成班嘅女人啦，哇喺嗰下真係有型，哇行入嚟嗰下，有啲 battle 感咯。
誒，有想同人哋 battle 嘅感覺。我覺得都幾型嘅。型係啊，啊，同埋啲燈或者係個環境成個營造氣氛。好，先講下先，佢有型嘅地方係咩咧？呢個地方係魚市場，地方啊濕濕立立嘅，係咁啊仲要跳舞添。好啦，點解會揀魚市場啊本身我哋第一個 idea 唔係魚市場嘅，哦係工地嘅。係？OK，直頭係泥水嘅工地嚟嘅，咁、哦但係嗰排天氣就非常之不穩定啦。咁咪啱攞泥水。咁啲 dancer 好慘啊，啲啊嗰啲 crew 啊，啲機啊，都係即係搞唔掂。係啊，啲機啊最緊要係啊，跟住其實呢個 MV 都延期咗起碼3個星期咁樣。哦，OK，係因為第一次我哋真係夾咗個日期，嗰幾日好似黑色暴雨喎，嗯咁就冇搏啦。嗯，咁就冇錯係啦，咁啊第二次都唔想咁薄，咁、嗯所以 producer 就好好揾咗一個有 cover 嘅魚市場，但係我哋都可以拍到一啲有日光嘅外景，咁就避免咗如果突然之間 touch wood 落暴雨嘅話，都唔會影響嗰個進度咯。係，喂，但係魚市場啊，導演又諗得幾好，佢真係犀利，真係有型，係即係我住咗香港咁耐啦係。即係都買得魚多，但係都未真係行入去個魚市場。你知唔知嗰度有魚市場？我知道有海鮮食啫。我話俾你聽，你講完之後，我都諗緊你嗰個地方係邊一個地方？我住嗰頭，係啊，你有冇行過去？我直頭唔知喺邊個位添啊！因為佢係係油塘嗰邊啊嘛係啊，近海邊係有一間即係海鮮嘅，即係叫做大排檔咧，好多人過去食嘅。咁可能喺嗰邊附近咯。但係我嗰次係冇食到。哦，咁近海鮮你都唔食啊？好食㗎喎啲海鮮。都有時間啫，我一路望住，因為拍嘅時候咧，我隔離都係嗰啲魚缸啊嘛。係哇！嗰啲星斑靚到，哇！嗰啲蝦啊、蟹啊、龍蝦啊靚到，因為佢真係批發噶嘛，即係係可能係送去啲酒樓嗰啲。哇！係咁大條喎，真係。啲魚心諗你哋喺度做乜嘢啊？喺度拍嘢咁。但係嗰陣時，因為亦都係朋友幫你拍編舞，係啦係，Christy。Christy 編舞。OK，今次呢一個舞係咪都啱所講啦？都係展現或者同以往舞有冇啲咩唔同啊？呢隻舞都幾開心，係着平底鞋跳嘅。嗯，即係我覺得好地啊，因為我上年嘅嘢可能比較 feminine 啲嘅，即係 wig 啊嗰啲咧係要着 heel 先至有嗰種味道，係你有嗰個高度先至可以伸展到女性嗰個肢體啦。咁但係今次係真係地啲嘅，即係直接啲 energy 啲嘅嘢嘅。點解今次會呢 MV 會用舞蹈去呈現住成首歌咧？我覺得自己最中意嘅都係唱跳啦。咁同埋有跳舞嘅畫面咧，我覺得係啱數啲咯。即係我本身自己個人喜好啦。其實每一個 MV 我都想盡量係跳舞嘅畫面多啲咯。係啊，其實你每首歌個跳舞嘅畫面都真係唔少㗎。即係只要係跳舞歌，我就想真係有跳咯。係 OK，所以呢一首都係展現啱啱所講嘅 Girls Power 啦。咁點解開頭有啲男人要出現嘅？其實你首歌直接冇男人都得㗎。咁叫做即係似個男人，即係有啲即係都係個主題嚟㗎嘛。係。同埋話我點揀男人都話，哇冇男人點揀？你啊呢個位你啱，好冇男人點揀？好咁，但係到呢個 MV 係咪叫做拍攝翻出嚟嘅時候個感覺都係你我都係想展現呢種 Girls Power 感覺。其實拍嗰陣時咧，導演啦，同埋揸機嘅飛媽啦，我已經見到佢嗰啲功力啊！即係我企喺度一埋位咧，佢已經係你咁啦，左轉右轉，即係佢部機咧已經係好似跳緊舞，佢同我一齊跳緊舞咁樣。跟住我睇每一個 playback 咧，其實係同我睇 MV 嘅角度係即係一模一樣，都已經好好睇咯，所以我完全係冇擔心過佢哋點樣剪接咯。係都真係啱啱我好認同你想講，其實睇個 MV 已經好好睇，同埋即係嗰種嘅角度啦。我中意個場景，同埋我中意佢攞嗰啲燈啊，嗰啲嘅角度咧，我覺得係即係好靚啦咁。所以咧就係呢一首歌亦都係咪新嘗試？對你嚟講，咪都個叫做挑戰或者嘗試啦。算唔算挑戰成功，或者會唔會向呢方面又再挑戰下唔同曲風咧？
如果我遇啱一啲我覺得好聽嘅 beat 咧，我係會試多啲可以即係 rap 啲嘅嘢嘅。即係其實冇刻意嘅，冇刻意㗎。但係我希望每一首歌，即係可能今年出嘅唔同嘅歌，嗰個感覺都好唔同，都係跳舞快歌，都係廣東話，但係我嗰個玩法都好唔同咯。哦，即係其實你嚟緊都係想繼續係以出廣東話同埋以跳舞快歌為主嘅。今年係。哦，OK，點解有呢個想法嘅？我記得上一首唔係㗎。係啊，上一首係慢歌嚟。係啊，上一首好舒服，有雀仔聲㗎嘛。係啊，我記得啊。因為我覺得要趁自己有體力嘅時候，真係跳多啲舞，真係唔係講笑。即係因為你有幾未有體力啊？唔係啊，你一忙咧，或者女仔啦，我覺得過咗即係3字頭之後，個體能有啲差，同埋回復咧，可能你拍一日嘢冇通頂還好，你一通咗少少頂咧，其實我會真係好攰啦。係，跟住你又一攰咧，你又瞓得唔好，又皮膚敏感啦，你仲有好多嘢要做啦，跟住啲壓力又大咧，又冇時間做運動啦。即係你冇時間做運動呢一下係會令到你體能變得更加差噶嘛。咁但係工作又冇計喎，所以就要趁不如我攞工作嘅時間嚟操 fit 下自己啦。即係你工作你跳舞，你點都要即係逼住自己有呢一個狀態噶嘛。咁所以係真係趁自己有體力啦，同埋仲係即係好中意熱愛呢個舞台呢樣嘢，就做多啲真係哇好正嘅作品。係，同埋咧，即係啱啱所講，唔單止出歌嗰下拍 MV 嗰下，同埋我見到咧，你拍 views 啦，都好多就係跳舞啦，咁所以就係與工作咧，就係於呢一個健康嘅狀況啦。到最後喺陳偉璇心目中，究竟男人點樣先係一個似翻個男人咧？陳偉璇心目中得㗎啦。我覺得要好似我爸爸咁，因為我覺得爸爸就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幾好彩嘅，即係我個家庭都真係好完美啊！我覺得因為我從爸爸媽媽得到好多愛，先至有而家咁，我覺得自己都幾完整或者幾中意自己啦嘅一個人。咁我爸爸係一個好溫柔啦，而且係非常之顧家啦。媽媽講咩佢一定做嘅。跟住佢仲會照顧公公婆婆啦，會煮飯啦，會同我一齊裝修啦。跟住佢仲要，佢而家喺美國啊嘛，佢自己整咗個花園嚟種嘢食。我覺得哇，呢一啲好 skills 嘅嘢，你望落好似好簡單，但係其實係佢身心都好平靜，佢先至會做到呢樣嘢。同埋你呢個係唔係似個男人啦？你呢個係完美嘅男人啦，所以好危險啊！如果我以你呢個標準去揾嘅時候，不過我相信大家都係即係可以諗翻究竟你嘅標準係點樣。今日唔該晒陳偉璇，拜拜，拜拜，好，再見。